10蚊一位茶係呢種類似功夫茶咁樣啦。死啦！我今日點多咗嘢添，究竟我食邊樣先呢？各位觀眾，而家我所在嘅位置係沙面島啊！咁啊，而家朝頭早已經8點幾啦，我會去我身後邊一個餐廳叫做僑美食家飲早茶嘅。嗱，話說好耐都未同大家嚟過飲早茶，今日我哋嚟到沙面呢度睇下佢哋嘅出品點啦。出發！嗱，今日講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就簡單得多啦。我哋正前方呢個就係白天鵝賓館。至於僑美食家就係咁樣啦，所以我都唔再同大家講點樣坐車啊，各種，我哋快啲入去先。嗱，入到嚟餐廳之後咧，見到佢裏邊裝修都唔錯，每張台之間隔得唔會太多人啊。咁餐廳係7點半開始營業嘅，我哋入到嚟嘅時間已經係8點半啦。如果再遲少少嘅話咧，已經要等位㗎啦。睇見餐牌上邊都有好多好嘢食啊！38蚊乾蒸燒賣咧。仲有糯米飯都係頂點嘅啫。咁佢哋早茶咧係由7點半到10點半嘅，而且如果11點前埋單咧，仲可以有8折優惠。咁睇上去折扣力度都比較大。至於茶位方面咧，我揀咗10蚊一位茶呢個嘅。10蚊一位茶係呢種類似功夫茶咁樣啦。有個爐喺度燒住，個服務員姐姐都幫我哋沖好茶啦。佢呢度小點10蚊，最貴尾點係30蚊嘅。我打開呢個餐牌，第一個見到最醒目嘅就係蛋撻啦，6蚊一隻，2隻起售。咁我哋係會點2隻蛋撻嘅。打開餐牌之後就見到有蝦餃啦，尾點30蚊。我決定點一個蝦餃，我都好耐未食過蝦餃啦。然之後咧，再轉落嚟，其實都幾多嘢食啦，有糯米雞啦、馬拉糕，仲有呢個鳳爪同牛肉球之間，我糾結咗好耐，一個28蚊。一個30蚊，咁啊決定都係不如試下個鳳爪啦。佢上邊寫住美國鳳爪喎，咁得意，係咪大隻啲嘅咧？既然如果係有可以打8折嘅咧，我決定點埋呢個38蚊。哇！睇見個 size 幾靚，呢個叫做脆皮鮮蝦紅米腸，佢應該裏邊係夾咗一啲油炸鬼啊同埋蝦喺裏邊嘅。哇！呢餐豐富啦〜咁當然啦，嚟飲茶梗係唔會少得食粥啦，仲有艇仔粥，同埋呢個比較特別嘅叫甲黃粥喎。不過今日我哋唔食粥啦，我哋先頭點嗰啲已經夠晒食啦。佢呢度落單都幾快喎，我俾咗嗰個服務員哥哥，真係3分鐘都冇就送咗上嚟啦。呢個係我哋今日食嘅東西啦，總價未打折之前143。打完折116，咁啊價錢還算可以啦，飲過貴嘅早茶都唔少。咁你話當然平就同上次什麼有一間茶點煙嗰啲比啊，咁佢係差少少嘅，116.4。哇！成台點心已經嚟齊啦，死啦！我今日點多咗嘢添，究竟我食邊樣先呢？不如食蛋撻先啦。呢個蛋撻睇上去 size 真係細咗啲啦，未打折之前係6蚊雞一個嘅。呢種 size 嘅蛋撻呢，我可以一啖食一個咯，而且擺喺手板呢，仲好似隨時會俾我碾碎。搣開咗個蛋撻之後，見到佢啲皮都幾鬆化嘅，蛋漿唔算太多，亦都唔似上次話有啲花生醬啊、啲古靈精怪嘢喺裏邊咁。食落口確實如此，真係好鬆化。但係佢又未至於鬆化到上次去勝利賓館嗰啲呢，食到成台都係碎嗰種感覺咯。食完蛋撻之後，我哋嚟試下呢個30蚊4粒嘅蝦餃啦。睇上去，點解個皮係會散開嘅呢？近期同大家去過咁多茶樓飲茶，食過亦都唔少蝦餃啦。呢個蝦餃個皮真係算散得犀利啊！不過咧，總體嚟講，佢裏邊蝦亦都係擺得比較多，但係就少咗啲湯汁喺裏邊流出嚟。咁梗係啦，因為個皮散啊嘛，係咪？不過還好嘅地方就係佢啲蝦啊，真係夠晒新鮮啦。食落口好爽嘅。呢個蝦餃除咗個皮散同埋裏邊冇湯汁之外咧，其他都係做得唔錯嘅。但係如果下次我再嚟呢個茶樓飲茶，我諗我就唔會再點蝦餃啦，30蚊一份喎。
我食完個蝦餃，我哋就嚟試下呢個鮮蝦炸春卷。呢個鮮蝦炸春卷咧，啱啱送上嚟嘅時候，我摸過，仲係好辣手㗎，而且咧佢仲係有配喼汁㗎。咁啊，呢個炸春卷嘅表皮係好脆，就算揸喺手輕輕咁捏一下咧，都可以聽到佢嗰啲脆卜卜嘅聲嘅。哇！裏邊總共有我啱先食咗一嚿，應該係3條大嘅，切開一半，即係6小塊啊！裏邊嘅蝦仲多過蝦餃裏邊嗰啲用料。但係如果要彈咧，就係佢嘅喼汁好似唔係好夠酸，不過都係攞貨嘅啫，冇嚟自己做嘅。可能蝦嘅味已經搶過咗喼汁嘅味啦。但係佢有配喼汁已經係要俾一個讚佢嘅。接落嚟就試下個鳳爪，睇上去佢炸得都幾腍啊！呢個鳳爪唔會話嗰啲好死死實實啊，因為我哋或者講我啦，中意食鳳爪就係中意佢嗰啲皮夠腍。佢呢個醬咧叫做風味醬喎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風味咧？試過再講咧。佢鳳爪咧真係炆得好腍啊！而且咧要俾個讚佢，佢唔似外邊嗰啲鳳爪係淨係切到呢個位置嘅啫，好短。佢係會更上，甚至乎食到好似有少雞肉嘅感覺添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另外個醬咧唔會好漏。如果講漏咧，啱先炸春卷仲漏啊。通常一個靚鳳爪咧，都係佢後邊呢部分入味會比較多。我啊中意食後邊呢一部分。咁至於前邊咧，就係食骨嘅觀眾就應該會比較喜歡。我太太就中意食前邊呢一部分。哇！真係忍唔住再食多嚿先得。而且咧上邊佢呢個醬應該有少少蒜香喺上邊，蒜蓉食落口係有蒜香味嘅。咁有時候咧好多餐廳話，哎呀佢可能啲來貨唔靚就落蒜頭嚟冚味咧咁。不過我又覺得唔會喎，即係你話呢個鳳爪係咪冰鮮嘅？梗係冰鮮㗎啦，唔通喺美國啱啱琴日斬完，今日送過嚟咩？講你都唔信。佢將個調味調得好好，真係冇雪藏味嘅。我都唔記得咧，我自己係從幾時開始中意食鳳爪啊！我細個咧好揀飲擇食嘅，對於呢啲鳳爪啊古靈精怪嘢咧係唔中意。但唔知道可能20零歲之後，突然間有一日咧飲茶必點第一個就係睇鳳爪。我哋最後嚟試埋呢個紅米鮮蝦腸。我啱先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呢度裏邊係有鮮蝦嘅，表面有不少嘅葱啦，佢表皮係煎過嘅，係輕輕煎過，但唔算煎得好勁好硬嗰種咯。因為可能佢裏邊已經夾咗一個類似油炸鬼嘅嘢咧，所以佢表皮冇煎得咁硬。如果煎得再硬嘅話咧，就可能會硬口咬唔到㗎啦嘛。確實咧，裏邊係有蝦，食到鮮蝦嘅味道咧，而且裏邊仲落咗韭黃，都不但止，佢口感係好豐富嘅。呢個應該唔係油炸鬼嚟嘅，應該炸過嘅啲脆嘅類似芋絲咁嘅嘢啦。但係佢會令到個口感咧更提高一個層次，就係食落去脆卜卜，然之後又可以食到裏邊蝦嘅韭黃嘅爽口啦，同埋鮮香。同埋咧，佢裏面嘅韭黃始終係經過煎啊或者炸，即係煮過，唔係啱啱等上去，所以係會有少少軟嘅。我覺得咧呢個蝦米腸同埋啱先食過呢個炸春卷咧，食落口感係差唔多嘅，因為佢都係脆嘅。如果有觀眾要嚟嘅話，我覺得兩個揀一個就已經足夠啦。兩個都係好食嘅，兩個都係好食嘅。
唔會話有邊個特別搶啲啊，或者差啲，唔會。我個人更喜歡食呢個腸粉，因為佢大家睇見份量其實都唔少嘅。咁啊，至於個春卷咧，就稍嫌佢油多咗啲啲咁多，而且如果食唔晒嘅話咧，打包翻去等耐咗，可能呢個就稍微差啲啦。我哋再食埋個鳳爪再講咧。至於最好食嘅都係呢個鳳爪啊！哇，真係忍唔住要食嗰嚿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啱啱我哋飲完呢餐茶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最終埋單118蚊嘅，咁咪好實惠咧？同大家透露一個少少嘅秘密啦。其實咧，我今日過嚟呢度係擺咗個烏龍嘅。最初我係諗住過嚟沙面呢度去蘭桂坊飲茶嘅，所有資料已經做好晒啦，就去蘭桂坊睇住地圖。一嚟到呢度，一入去個餐廳，啊有茶飲喎，咁啊喺呢度啦，入去啦咁。入到之後，我喺餐台上邊揾嚟揾去揾唔到蘭桂坊3個字，我諗啊，點解唔通我嚟錯地方？其實不過即使係咁啦，都唔緊要。蘭桂坊同僑美其實係同屬同一個集團嘅，應該講係蘭桂坊係隸屬於僑美食家呢個集團下邊嘅。咁啊，蘭桂坊係8點鐘開始營業啦，佢呢度7點半，稍為早少少。咁啊，縱觀整個餐廳，大家都睇見啦。我點嘢食係點多咗嘅。我平時去飲茶好少點5個點心嘅，我點咗5個點心。點完之後，我覺得自己哇，好似多咗啲喎。但係食落又唔錯喎。唯獨就係個蝦餃失色咗少少咁多，佢個皮係裂開嘅。咁大家都應該知道係咩原因啦，我就唔再多同大家解釋啦。我覺得最好食就係個鳳爪啊！鳳爪唔係我原先諗住要點嘅嘢嚟嘅。最初我點鳳爪，我係諗住有少少噱頭，佢寫住美國鳳爪啊嘛咁嘅。但係食落之後咧，哇，確實就真係唔錯。無論醬汁啦，到鳳爪佢處理嗰個表皮嗰種腍嘅程度啊，各方面都配合得好好，亦都唔會有雪藏味嘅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一個 like，點擊屏幕右角訂閱頻道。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㗎。今日食唔到蘭桂坊，而我哋下星期去蘭桂坊試下啦。我而家過去踩下點，睇下咩環境先。